主中國，堅持民主中國，結束一黨專制，結束一黨專制。我哋係一班基督徒，我哋今日嚟係聲援大家，同大家一齊度過今日6·4嘅晚上。係，好。喂，使唔使等過嚟呢度啊？嚇，等過嚟呢邊咧，行過嚟呢邊咧。行過嚟呢度啊？唔使走啊！係咯。好。會唔會遮住你哋啊？係咯，遮住咗你哋啲嘢喎，喂！唔好意思喎，我哋轉啲嗰邊啦，呢邊啦。隔離呢，隔離呢，隔離呢。呢個水水翻啲。係啊，我哋嗰邊行過嚟，我哋嗰邊有祈禱啦。因為我哋係一班會為6·4同埋天空梅母山祈禱嘅基督徒嚟嘅，即係唔係一般嗰啲咧，覺得呢啲好政治化咧，就唔即係掂呢啲嘢嗰啲基督徒咯。係啊，多謝晒你哋啊！所以我哋知道你喺呢邊咧，就過嚟聲援你哋㗎。係啊。你哋住成咗30幾個鐘啦，係咪？唔係，係佢哋嗰兩位開始嘅，我哋都係西環街坊。西環街坊，好嘅。西環街坊過嚟支持下。咁啊，再講一次啦，我哋咧其實咧係一班基督徒嚟嘅，我哋唔係話有任何組織，但係今日啦，因為我哋呢班基督徒咧係希望係嚟到呢度，亦都希望話俾其他人聽啦，有好多基督徒依然係好關心6·4嘅死難者，唔係無知或者係忘記咗呢件事，所以今日咧我哋好多基督徒咧嚟到當中，亦都咧我哋在之後嗰邊咧就一齊祈禱等等咁樣咯，係啦。我哋咪有啲蠟燭，我哋可以點起啊！啊好啊，我哋點燃咗啲。我哋都有啲蠟燭。我哋都係喺維多利亞公園嗰邊攞過嚟。Derek 姐，搞咩啊？跟住我哋 Derek 喺度啊？係喎 ，Derek 有啊，我哋都係基督徒嚟㗎。我話其他。我執咗啦。我唔理個基督徒唔基督徒冇所謂㗎，我哋。喂，條嘢唔好咁對，條嘢唔好咁對啊你。腰骨挺直。冇錯。你哋咁悶，不如唱下歌，唱《自由花》，你會唱下？我唔識背。我有歌詞喎。喂，即係齊唱咯。你喺度搞咁耐，有啲咩做啊？你都俾人偷。好，佢有歌詞，《自由花》好聽。但我好肥啊！有得。係你又覺得？我哋到2個幫我影相。可唔可以？呢班朋友先唔一齊唱啊！自由花，自由花。OK。你哋有冇歌詞啊？得未啊？有歌詞。你哋得未啊？自由花，自由花。好。阿 Sir 一齊唱自由花。好，唱俾阿 Sir 聽。阿 Sir 一齊唱，阿 Sir。1、2、3。忘不了的年月也不會暫息，心中深處始終有記憶那年那夕，曾經往昔年月裏轉化為力，一點真理一個理想永遠地尋覓，悠悠長長繼續前行不懂去驚怕。通通站去不必多看他，浮浮沉沉昨日人群雖不說一話，不想清楚分析太多真心亦而假，但有一個夢不會死，記着吧，無論雨怎麼打，自由仍是會害怕，但有一個夢不會死，記着吧，來自你我的心，記着吧。不了的年月也不會
楚分析太多，真心一意假。但有一個夢不會死，記着吧。無論雨怎麼打，自由仍是會開花。但有一個夢不會死，記着吧。來自你我的心，記着吧。平反8·9民運，平反8·9民運，追究屠城責任，追究屠城責任，釋放民運人士，釋放民運人士，結束一黨專政，結束一黨專政，建設民主中國，建設民主中國。好啊，嚟啊！呢個真係到啦，哎呀，唔好意思。寫翻個名咧，好，咁有人邊咯？裝字裝唔到個位。簽簽。喂，我哋寫多句啊，整到幾多句？寫一句啦，寫一句。唔使啦。我哋啊，陳巧文，見到你啊？邊度啊？係啊。陳巧文，有冇去維園啊？實有啦。我哋啊，都唔清楚，打快啲先。快啲，我哋今晚到幾點㗎？你今日到幾點啊？你話？我話係咯，冇所謂啦。